喺地圖輸入餐廳名 Scaramouche 就會到達一處柏文公寓嘅樓下啦。餐廳呢係有 valet parking 服務嘅。餐廳嘅正門呢係位於大廈左手邊嘅一個隱蔽角落，入到去啊，好似別有洞天咁樣噶。呢間餐廳嘅菜單係會隨住唔同嘅季節而作出調整噶。大家去嘅時候未必食到我今集介紹過嘅菜式噶噃，所以我都唔列出價錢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去之前參考一下官方網站嘅菜單資料。頭盤大概呢就係20-30蚊左右啦，主菜呢就係50至70左右嘅。點啊點啊？咪就係唔係嘅，佢有啲唔同嘅，即係但係 texture 係差唔多啦，當然，但係冇人哋咁香嘅，唔係好突出嘅一個 ham。雖然碟頭唔係好大，好我睇下點食先。我食咗個魚先，唔好講咁多，就咁食少少佢個白色嘅醬。哦，嗱，沙甸魚呢係好腥啦，係咪？食罐頭就食得多啦。咁日本人呢亦都會中意將沙甸魚做 sashimi。我好中意食沙甸魚 sashimi，因為佢夠腥。咁但係呢，佢呢一個 smoke 咗之後呢，減低咗個腥味，但係依然有。咁個鹹同埋煙燻嘅味道提升咗啦，口感變得實淨，好 chewy 嘅。咁另一種食法咯，我自己覺得，我本人就 prefer 都依然係 sashimi 嘅。咁但係smoke 嘅 sardine 我都係第一次食，佢整得幾好食。咁嗱，我而家切少少咧，又配下佢嗰啲菜啊，一齊㗎嚇。嗱，裏面有個沙甸嘅，味道剛剛好。佢嗰啲菜切到好細粒，好細粒。可能有少少 pickle， 但係一啲都唔搶味，同個魚好配嘅。呢個應該係薯仔啦啩？點解我係咁吞口水嘅？死啦！係咪啊？係咯，真係不停吞口水㗎。薯仔 OK，refresh 一下，成個好 light 嘅一個 appetizer， 好食。哇！你砌到咁靚咩啫？我純粹係想夾住，希望成功啦！我口咁細。咁味唔係話好濃，但係勝在就係夠 smooth， 同埋佢襯呢個包咧好。不過我就覺得咧，你覺唔覺得佢有鴨酥味好濃啊？濃烈嘅酥味。我就咁試一排先。因為把爹排又好似真係冇酥啲咯，好。係啊，冇鵝嗰種，又係鵝肝有種油脂香，佢好似。係啊。其實佢一碟裏面咧，呢個鵝肝咧係有晒啱晒配襯鵝肝嘅食物㗎嗱，海鹽配鵝肝好食，嗰個 jam jello 配鵝肝好食。呢啲菜咧其實全部都係有酸味㗎，呢個 rhubarb 咧係酸酸味味，好似 pickle 咗，配鵝肝又係好食。咁呢一個代替咗 brioche 包包嘅 croissant 咧，配鵝肝又係好食，即係。慢慢咁樣品嚐呢個鵝肝，配佢，幾好啊！好香啊！我懷疑佢係鴨咯，佢唔係鵝嚟嘅。同埋佢中間咧有啲 marble 咁嘅形狀咧，唔知咩嚟㗎。就咁食嘅話，會開心。我哋問咗服務員姐姐啦，嗰皮要求證啊嘛。係啊，我哋問咗服務員姐姐咧，咁係一個上咗鏡，上鏡。
拍多皮，你多多支持嗰皮，哦，係同飯團啦。係好。多謝多謝。啊！笑死啦！我都特登遮下啦，因為都唔知人哋上唔上鏡，點知佢自己拎咗過自嚟。願上鏡，係非常好。係啦，我哋求證咗啦，係鴨嚟嘅呢一個鴨呢個科加係啦，因為鴨同鵝其實都得嘅，咁係價錢爭好遠啫嘛。係價錢係爭啲嘅，係啦。真係開心啦！去到咩類型嘅餐廳都有機會撞到觀眾，唔係係淨係中餐，最中意啲觀眾可以試唔同種類嘅食物啊、菜系啊、餐係廳啊！如果我哋喺非洲餐廳撞到觀眾咧，咁我諗我哋會好成功啦，係咪啊？嗯果皮生日啦，有咩願望啊？冇乜㗎，我今年犯太歲啊，OK？哦，太歲呢樣嘢我都唔要攝嘅喎。咁你即係年年都有咁多人犯太歲，個個都走去攝佢，佢好忙啊，佢唔顧得我咁多㗎攝啦。太歲其實係唔係賄賂嘅一種嚟㗎？一個形式嚟㗎，你攝錢咩？唔係嘅咩？我諗唔係。你估下佢會唔會清出台布嘅呢兩粒紅綠嘢咧？係我造成嘅。你估佢會唔會執咗佢咧？佢唔執啊！佢擺低咗新嘅刀叉啦，但係仲喺度啊！咁樣即係你好礙眼咩？喂，依家係 suppose 係膠紙餐廳嚟喎，執咗嗰兩粒又要搞掂呢兩撇黑色嘅唔知乜嘢嘢。係個碟污糟啊！頭先唔知點解會有兩個孔咧？喂，有少少surface 上面嘅分數要減咯噃。我哋著得咁靚啊，梗係有啲要求啦。你着得靚啫。嗰皮高級餐廳做緊咩啊？抹汗啊！你做咩事啊？我得到一個怪病。咩啊？呢一個怪病，好多婦女都有，成日流汗又熱。好啦，經過一輪嘅試味啦，我想講呢，嗱，佢嘅烤菜呢，唔係應該咁講，佢嘅成碟嘅水準呢，其實好 classic、好經典嘅，即係一個肉，然後就配一個菜咁樣，咁中間有啲汁咁樣。佢呢一個烤菜布啦嚇。有啲蘿蔔啊，又有呢一個紫色嘅椰菜啦。佢除咗係烤得夠香夠好味，仲保留到啲蔬菜嘅水分之外呢，佢唔知落咗啲咩嘢。我覺得佢喺啲油嗰度呢，就用咗少少功夫嘅，係好好食嘅。而呢一個橙色嘅呢，係一啲蘿蔔蓉啦，甜甜地啦。咁 gravy 就好正常好 classic 嘅 gravy，佢有啲豆。咁然後鴨肉方面呢，就大家睇到啦，仲係好medium rare 啊，咁啊啱啱好，皮亦都好香嘅，不過唔係脆下，係夠香嘅啫，實實正正嘅隻鴨，非常 classic 嘅法國菜。我覺得呢要 mention 呢就係佢呢個汁呢，食落呢係有啲好味啊，因為呢呢個唔係普通蘿蔔蓉，原來有啲橙汁落咗落去，酸酸甜甜。好輕嘅酸味，好香嘅橙味，去配呢一個鴨肉㗎 ，OK 㗎，即係你估佢唔到咯。至於呢個帶子呢，又係好 classic 嘅河飯團。係啊，好熟悉嘅味道啦。不過佢係整得啱啱好。係啦，你形容一下帶子。帶子嗱，佢裏邊啲肉咧，你 expected 嘅味道啦，即係佢啲面頭咧。都煎得少少脆脆地，同埋咧嗰啲肉咧，佢 grill 到裏邊係啱啱好嘅。係。仲有少少好似少少透明咁樣咧，但係佢唔係未熟㗎，但係係啱啱好，仲有好濕潤嘅。係。但係啲菜咧又即係你見到佢係樣樣都煮得啱啱好咯，亦都冇話太多粉色又冇嘅，因為有啲薯仔，我覺得係薯仔。chips 啦嚇，係我見到個白色嘅 asparagus 喎。係啊，又係整到個味咧係好淡，但係好清甜嘅。係，
即係完全都係好嘅食材嘅味道咯。係啊，全係咯，部好天然嘅嘢咯。係咯，個醬汁咧好稀醬汁咧好清淡喎，我見到佢係。係啊，食落去又好舒服，簡簡單單咁樣咯。哦但係你唔會話好大嘅驚喜，但係即係食落你又會食得出每種食材嘅味道咁咯。係，我都同意你講法嘅。呢間嗰啲烤菜配菜的而且確做得幾好食啊！係啊，啲汁咧嗱，譬如我呢一個鴨啦，食落嗰個 gravy 裡面咧就有我話有嗰個橙味，其實可能用咗法國嗰隻橙酒啊。咁我carrot 嗰個好 creamy 嘅 puree 都幾好食咯。佢啲醬又做得幾好咯。啊佢都有一版係全部係 vegetarian 嘅菜式㗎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食完主菜，亦都要即將嗌甜品啦。但係咧，呢兩粒嘢仲喺度㗎，佢真係喺度啊！做咩啊？遮住就睇唔到㗎啦，以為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會嗌呢一個 milk and honey，同埋頭先咧隔離台觀眾咧就話佢嘅椰子批好食，咁我都決定試一次啦。哎呀，佢終於整走咗啦！原來佢個身上不嬲都有嗰個咁樣嘅刮㗎。人哋頭先唔刮麵包碎整嘅啫嘛。嚇，人哋刮麵包碎嘅啫嘛。嗰兩粒嘢咁礙眼啊！食甜品之前先同我整走啊！唔好咁啦，人哋好好嘅，咪咯。我又生日，唔好鬧佢你啦。問咗你幾廿次啲嘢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幾廿次啊，真係問咗。你係咪話唔飽啊？總之嗌埋嗰個 special 嘅 sea bass 啦。即係唔飽啦你。許願啦！哦，我咧就希望今年咧阿太歲佢咧就認得我，咪咧幾百萬人都攝佢咧，佢就唔即係搞唔清楚啊嘛，係咪？你係咁意都天下太平啊，人人身體健康啊！恭喜大家身體健康，做人咧就最緊要咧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。拍啊！你話點好咧？你食啦！佢好得意喎，質感。記得整啲 honey。點啊？你望咗鏡頭咁多次，咩事啊？你講咯。我淨係食到 honey 嘅甜味，香嘅一個 honey，咩跟住所有其他嘢就好淡㗎啦。係，哎呀，佢唔記得落豉油啊！係啊，一定係啦。哎呀，唔記得落味精辣椒醬豉油唔記得咗。啊！咁大，即係咁唔好食咩？唔係，好清淡嘅一個甜品咯。哦除咗 honey 味之外，咁鬼多白朱古力喺面，好好食嘅白朱古力。呢個椰子糕唔好食就為各位觀眾試問呢。咦？哇，好硬啊！呢個餅底，試下先。好食，冇介紹錯，多謝。你講多少少啊？濃唔濃郁啊個椰子味？首先咧，佢有好多一片片嘅椰子肉喺裏面啊，佢唔濃郁，但係好清香嘅椰子味。cream， 我諗係普通 cream 啦，擠上去啦。咁然後佢一層層嘅咧，做咗嗰啲 paste，好似啲面飛咁樣咧，一層一層一層，即係 exactly 就係呢個餅啦。呢個餅喺中間啊，但係我錯覺咧。咁你即係個 cream 加椰子肉加呢個餅底，佢仲要兜到喺下面咧，好好食喎，好食過你嗰個好多。照下自己先，我要講飯後感啊，好似鬼片喎，喂！係咩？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咧食完啦，咁我覺得呢間餐廳咧，你要評價佢嘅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就係、第一佢價錢唔平啦。佢啲主菜都可能係40到蚊50、50、60蚊咁樣一份，配菜亦都唔平。
我覺得呢個價錢喺多倫多今時今日咧已經有好多選擇啦。咁食到嘅嘢咧，亦都多款式、多花巧，滋整過佢好多。雖然佢呢一間餐廳咧係非常之有 classic 啦，亦都係穩打穩紮咁樣啦，即係話你唔會好多驚喜，但係亦都冇話失望嘅，所有嘢都保持水準，但係略嫌呢個平淡啦，係啦，一啲驚喜都冇啦，冇乜性格咯啲嘢，即係 OK 嘅，唔係唔好食，不過冇性格。咁材料一定好㗎啦。材料係好嘅，款式唔多啊，咁就仲有啲咩好講呢？啊，你話佢好 classic 又唔係，好前衛 modern 又唔係，佢好似有中間咯，你話好似塞咗一個十字路口咁啊？係好似十字路口啊，過唔到馬路咁嘅感覺咯。但係唔係唔好嘅嚇，又係。不過你會唔會花同等嘅錢嚟呢一度食嘢呢？就要自己去考慮一下啦。喂，但係人哋喺 Midtown 唔使落到 downtown 咁chaotic 之餘，亦都有咖喱 parking 喎。咁又係啊，同埋就好多公公婆婆會嚟呢度幫襯咯。我帶唔帶阿爸媽嚟好咧？啊